Hello，通人，我諗大家都記得我哋之前曾經條片咧就話有個師傅上去嚇咗我哋個事主，度咗出嚟係40幾嘅濕度啦，繼而就打針啦。但係原來我哋發覺最尾出嚟個效果可能得10幾，唔係好嚴重啫。嗰個濃度好高嘅喎，即係60幾。就真係得10零啫喎。星期一同唔知禮拜5度都唔同嘅個差數係。呢度都係10零啫喎。嗱喺度咧，其實我哋都要呼籲大家用濕度計嘅時候咧，最好大家都要認清楚個濕度計究竟係咪我哋而家手頭上嗰隻嘅標準啦。因為坊間有淘寶啊、拼多多等等咧，其實買嗰啲濕度計咧好唔準確嘅，同埋有好大嘅偏差。但嗰啲係60、70嘅喎。佢用邊套機㗎？都係呢啲類似呢啲吉落嘅嗰啲咯。嚇！灰灰紅紅。灰灰紅，但係嗰部嘢唔係我哋呢啲即係叫精細啲嘅嘢喎。專業級嗰啲。咁呢隻嘅濕度計咧，其實就同食環署基本上一模一樣㗎啦。咁個準確度好高嘅，但係記得就一定要用針頭，就唔好用後邊嘅 sensor 啦。我哋亦都有好多客咧就蒙受咗一個傷害，就因為咁樣要做過晒。喺官方網頁講個 sensor 其實係用嚟做 reference 嘅啫。參考濕度 only， 即係話你係需要揾一個乾嘅地方去減翻一個數值先會知嘅。咁所以好多時咧，啲師傅或者出邊嘅公證行都好啦，開咗呢個 sensor mode 之後咧，好多時都999、999、999，咁啊害到你哋咧就即刻去做，即刻喺度做，同埋好驚。所以其實大家如果對濕度有疑問咧，最好揾翻我哋漏水專家，咁咧我哋就可以幫你度翻個最準嘅濕度，繼而咧就可以編排翻點樣去解決成個漏水嘅問題。